總部，我係大五，機件有故障啊！原來天光噶啦，大五乜你咁噶？醒咗都唔叫埋我，唔好意思咯。你話到底發生咗咩事啊？嗱，點解啲機件全部都失靈嘅？啲機件好似受到好強力嘅磁場干擾。磁場？係啊，啊，所以我哋就同宇宙觀測中心聯絡唔到啦。我哋行呢條路係咪真係冇錯㗎？冇理由會咁樣噶，呢條路明明去宇宙觀測中心噶喎。嗯？點解一個人都冇嘅？喂，見唔見到有人啊？鬼影都冇隻啊！不過咧，我頭先周圍睇過晒㗎啦，呢度應該有人住㗎喎。唔通成條村啲人都一齊去掘番薯？哇！喂，你點啊？冇事啊嘛？係冇，點冇理緊？新城去咗搜查，而家佢同我哋失去咗聯絡，喺呢個山附近有非常強烈嘅電波干擾，又或者你哋千祈唔好咁快就放棄，我哋分析緊啲資料，你哋忍耐多一陣啦。小姐，你係咪蕩失路啊？唔係蕩失路，我原本諗住上山上面，唔知點解突然間好大霧。係冇？突然間好大霧？係吉。點解你成身濕晒㗎？你一個人啊？你一個女仔自己走上山，冇朋友陪你嘅咩？呢啲係我嘅事，唔使理你啊！我問下啫，使唔使咁惡啊？有啲咩想知咪自己查到夠咯。呢啲唔係你哋嘅工作嚟嘅咩？係啦，唔使咁激動喎。女仔人家咁火爆，好冇儀態㗎。你爸爸冇教你嘅咩？哼！嚇！嗰啲村民翻嚟啦，冇問過你哋就入咗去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呢堆貴人衝翻嚟啊！大五，快啲閂門啊！做咩要閂門啊？總之閂門先啦！點解啲村民會變成咁㗎？你問我係邊個喎？我都唔知㗎。好似癲咗咁啊！36條走為上咗，走啊！點解啲村民會變成咁㗎？我都唔知道啊！你唔係咩都知道嘅咩？啊！哇！會飛嘅咩嚟㗎？小心啲啊！我見到啲村民條頸都係黐住呢啲嘢㗎。
點解打擊都做咗咁多嘅？大五，唔好理咁多啦，走啦，走啦。嗰啲嘢黐住條頸，可以將人類控制，可能係同啲隕石一齊跌落嚟地球嘅。唔通嗰啲嘢又係宇宙生命體嚟嘅？咁快啲同總部聯絡啦，遲咗大件事嘅啦。等天一光，我哋就落山啦。嗯。我要去宇宙觀測中心嗰度。宇宙觀測中心？你去嗰度做乜嘢啊？你唔好去啊！你同我哋一齊落山仲好啦。我哋都係走唔甩噶啦。其實我今次嚟呢度係有一個目的噶。有乜嘢目的啊？我嘅事唔使你理啊！無論點都好啦，我一定要去嗰度噶。你哋點解跟埋我嚟呢度？傻瓜！我哋今次本來就係要去嗰度噶啦。呢度又係一個人都冇啊！連呢條村都係咁樣，快啲同總部聯絡至得啊！係啊。